咁上一集咧就講到我哋去咗湖區啦，咁啊揸咗架船出海玩，咁但係可惜咧天陰陰嘅，咁未睇嘅咧就可以翻咗去睇咗先嘅。咁嚟到第二日咧，佢好好彩啦，天氣又十分之好。咁上一集都提過啦，呢個巴士總站咧就係會接駁去湖區嘅唔同地方嘅。咁一早咧就好多人等緊巴士出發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嘅行程咧係十分緊密嘅，咁啊要去3個地方，分別就係 Grasmere 啦、Keswick 啦同埋 Buttermere。咁依家咧我哋就坐599號巴士咧，由右下角嘅 Windermere 出發去 Grasmere 啦。Hi, can I have 2 Explorer Soul tickets? 2 Explorer. Yeah, right. Thank you. 咁巴士嘅飛咧係上到車先買嘅，咁有分單程啦同埋全日遊。咁全日遊咧就再按地區分咗2種嘅，咁啊 Central Ticket 同埋 Explorer Ticket。咁 Central Ticket 咧就僅限 Windermere 附近嘅小鎮咧任搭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會去到好遠嘅地區啦，咁所以咧就要買呢個 Explorer Ticket 啦。咁再詳細啲嘅其實可以上翻佢哋官網睇嘅。其實坐呢啲開篷巴士咧都幾正嘅，咁啲風吹埋嚟啦，又可以周圍睇下嘢，咁所以就算自己冇揸車嚟啦，我都冇話好後悔嘅。不過喺計劃行程上咧就有少少唔方便嘅。咁坐咗45分鐘就到咗啦。Grasmere 咧就係一個小鎮啦，咁嘢咧就唔太多，咁1個鐘咧都行得晒㗎啦。主要咧就係睇下風景啦，散下步，而佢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嘅薑餅啦。嗱，你睇下排晒長龍，咁嚟到咧當然要買翻包試下啦。咁由於疫情嘅關係啊，咁佢入面鋪面又唔係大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整咗個好有趣嘅裝置，就係紅綠燈啦。咁上一個顧客買完出翻嚟，你先可以再入。6塊多謝成為4磅。咁買完餅咧，都係4圍行下、影下相啦，感受下大自然。之後咧就再坐巴士出發去 Keswick 啦，咁大概咧就要坐1個鐘嘅。
你見一落車咧，又係有一間好大嘅 booth 喺度啊。Chatsworth 咧係湖區北面啲嘅一個大鎮嚟啦，咁而佢就坐落喺北面嘅幾個湖嘅正中央。我哋第一個去嘅地方咧就係 Pensole Museum 啊。咁其實我哋咧都係去佢嘅紀念品店啦，睇下有冇啲好靚嘅筆買咁樣啦，就唔係真係咁想了解鉛筆嘅歷史嘅。咁的確啦，放喺度嘅筆咧都好靚啦，同埋好多種類。咁令我諗起細細個咧學畫畫嗰陣時候咧，嗰啲16色嘅木顏色筆。咁我發覺呢度擺嘅啲書咧都幾得意啦。咁佢每日咧就會教你畫一啲公仔啦。咁你畫晒成本書咧，你就識畫好多嘢㗎啦。同埋咧，Monopoly 咧真係好有趣啊！咁去到每個地方咧都有佢嘅專屬版本。咁除咗固有嘅景點啦 Chatsworth 每逢星期4同6咧都有個市集嘅。不過咧，依家咧我哋咧就好肚餓，揾咗間餐廳食嘢先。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去睇睇。鍾意嘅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同埋唔好錯過片尾嘅靚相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